多時又點解我成間屋仲細過佢個字又點解我次次買落個字講一個字係諗出字出仔害詞點解佢係我波子揸我點我嘅 con 字佢類似就唔會俾人用即係俾人10 9 8 7 6 5 4 3 2 1命二運三風水啊四捨五入犯太歲個個毛都仲咁衰除8個90歲10個光頭都唔同命水人出上面我出上面出到喺班裏面裏面鏡頭唔影呢面觀眾睇我唔見我哋坐喺真嘅側面個渣如果先做到歌星今日你明考請你整出嚟又睇獎啦做夫今年又攞獎啦睇相攞獎面場俾啲掌聲有請一命二運三風水啊四積陰德6歲8年後生個女90幾都仲未去個個都唔同命女人踢波時我又踢波但係點解人哋踢和馬我就踢下話球迷唔多上場我又唔多啲貴場上都以和為貴搞過和仔先做到球星今一樣令俾啲掌聲有請大家好，我哋係農夫，多謝友邦嘉年華嘅邀請，多謝下佢哋今年咧已經係第11個年頭啦，可唔可以唔好咁大回音首先啊？點解？係啊，咁佢哋今次咧又多咗好多唔同嘅嘢玩啦，又有好多打卡嘅地點啦，仲有好多美食啦，然之後佢哋今次係會破紀錄係好長，係去到3月嘅，希望大家都不停嚟玩下。最好玩就係咧，其實自己一個人嚟又好玩，一對情侶嚟又好玩，一家人咁嚟又可以好好玩。有啲人係自己一個人嚟下，開始同情侶嚟，有啲從情侶嚟到變咗一家人咁樣嚟。有冇啲咁嘅朋友？你就係、你準備揾緊，你一個人啫喎而家。嗱，揾定後邊嗰個 OK 嘅嗰個，單身又靚仔。希望我哋 keep 住呢個傳統啦，每個冬季都一定要嚟呢個嘉年華。然之後嚟下就希望你越嚟越人齊，難得咁人齊，唔該。你仲有一班 friend 咗一世，嗰種關係冇得取替，姊妹兄弟你一吹雞，飛到天腳底，飛到邊都即刻撲到落嚟。從前晚晚起碼見一面仍然，但你玩到幾多遍，日後日大方便，要知你喺邊，要睇你 IG 有乜轉變，邊個 call 工作多，借口又多，邊個已經冇練踢波，邊個要出街先要問個老婆，呢個啱生咗，嗰個將啱咗，我哋幾鬼生錯，約一次已經費事，約多次已經老年事。以前晚晚成日一齊去到1個禮拜見，約晒再到1年見1年，要約到下年年底，唔係早走就甩底，敷衍導遊又不懷要人齊，係要得到其中一個喪禮。可唔可以唔好揸車摸下酒杯底？可唔可以麻煩你先生今晚先湊住個仔？不如放低個電話，認真傾下偈，OK冇問題。在座咁多位特地出馬，不咁人齊，好姊妹仲有兄弟，今晚一於等睇做個歸位，若果到齊，嚟一起俾聲勢。以前話咁易，約齊人摸黑，而家約7班人無了期咁近，仲係光棍定已經係老襯買錯話過多係等多陣難得咁齊人，見翻3唔知幾，咪又收埋自己係咪要等到班老死就快老死先行出嚟，咪放飛機。
住落嚟將時間交俾 Hit and the Band，多謝。